Video 四影評，今日講下 The Invite 有人犯罪嚇。咁依家就到一個附錄嘅時間，咁就係講解咧性啦、婚姻啦，係一個深度嘅延伸。可能有人話：喂，你又唔係性博士，有咩有嘛？咁我係講緊實戰經驗噶嘛，結婚結咗咁耐係咪先？咁依家點都要講下都得嘅，即係齋誠實地討論啫。即係有啲人有時搞錯咗咧，即係認為基督教嗰個嘅性嘅觀念啊、婚姻觀念咧係好蒙塞保守，其實唔係，即係調翻轉其實係尋求翻個源頭同事實啫。其實烈焰紅唇邊個創造嘅？兩性邊個創造嘅？性呢樣嘢邊個創造嘅？咁所以要翻去咧嗰個造物主個設計裏邊咧先係最重要啊！咁究竟兩性邊個做啊？上帝咯。婚姻邊個設計嘅？上帝咯。咁當然有啲人就試咧，即係呢個嘅造物主咧係外星人咁樣，呢個係你自己嘅選擇啦。咁但係我不嬲個向度嘅解釋個 level 係好唔同嘅。神就係神，上帝係上帝，應該要分開。不過繼續討論落去先啦。神做咗亞當夏娃之後咧，就將佢哋放埋一齊啦。咁呢個係個婚姻啦，叫佢生養眾多，遍滿地面啦。咁由耶穌再講一次，所以呢個唔係一個嘅神話。不過重點唔喺度啦，我繼續去討論咧性啦、性關係啦，或者電影裏邊有啲嘅缺陷嘅地方。其實最高嗰個嘅性嘅滿足咧，就應該係靈魂體嗰個嘅結合嘅啊，因為你係完全不保留啊嘛，可以喺你嗰個配偶面前坦蕩蕩啊嘛，個完美嘅結合啊，即係二人成為一體啦。咁電影尾佢都有呢個少少嘅餘韻嘅，即係人生咧，男女咧，你唔係即係為咗性嗰個肉體嘅歡愉嘅，咁你仲有我哋心靈上啊、心理上啊過一齊走過歷史上啦，好多唔同嘅片段啦，咁應該係一個 as a whole 整全嘅，就唔係即係純粹放大性嗰方面。但係一個吊詭就係咧，我哋唔係貓貓狗狗啊嘛，我哋唔係只係要播種將愛嘅種子傳開去，唔係即係咁簡單啊嘛。我哋係人類，雖然都係哺乳類。咁呢個嘅吊詭就係你自己選擇啦。你真係想成為一個好似禽獸一樣咁生活啦，定係都有翻過一個平衡？亦都唔係話好似有啲係無性嘅聖人一樣。你點樣喺兩個嘅事實或者兩個真理裏邊咧，喺中間走出嚟啊？彼此都持手攞到個平衡呢？咁呢個就係一個認知啦，同埋一個生活嘅藝術。坦白講，如果即係集中喺性嘅滿足嘅時候呢，其實最後都係好空虛、好空洞啊！你會繼續尋求呢新嘅對象新嘅刺激。咁就坦白講，就唔係呢原先設計嘅原意啦。性應該係俾兩夫妻好享受嘅或者生養小朋友咁辛苦，又或者咧一男一女其實本身都係罪人，你黐埋一齊嘅時候盞搞，但係一定要有一個好大嘅力量咧去凝聚佢哋。性就係其中一種，但係如果你誤用咗性呢樣方面嘅時候咧，可以係引發好多唔同嘅問題嘅。咁但係正正咧電影咧佢就冇講解到人生只係為性嘅時候，咁同動物有乜分別咧？就算真係俾你係咁搞落去都好，你都有空虛失落嘅時候噶嘛。或者繼續咁樣搞嘅時候，喂，群交佢哋 orgy 有啲咩問題啦？可能有性病嘅風險啦，亦都冇講解到呢。其實夫妻嗰個性滿足呢並唔係一切嚟嘅。咁你仲有生養小朋友啊、教養小朋友嘅差異啊，當你面對唔同嘅睇法嘅時候，你點樣處理衝突啊等等。所以其實兩性相處都係一個好複雜嘅議題。所以話老土都係㗎啦。咁即係如果你為有完美嘅性愛呢，咁應該係要翻去原本嘅設計裏邊嘅。嗰陣時我網上咧都睇到一啲嘅 post 啦，或者有人有時都同我哋去討論，即係呻一呻咧都會開心啲嘅。咁有時咧坊間我哋留意到咧，就係性啊、性慾啊、色情咧，將三樣嘢有時混為一談，尤其是有啲可能好保守嘅教會。咁嘅時候，即係佢當講到一裸露就唔得㗎啦。我好記得以前咧年青教會嘅時候咧，你聽就唔好笑下。嗰時真係咧開一個 topic， 究竟大家好唔可以睇 Titanic？ 嗰時我仲係咧第一次拍拖，同女朋友，即係我家嘅老婆去睇 Titanic。咁睇完之後咧，教會就討論呢個題目，應唔應該睇？即係最主要反方咧，即係反對去睇 Titanic 嘅原因咧，就係佢當中嘅裸露鏡頭啦，會挑起嘅情慾咁視為一個色情
即係李安納度咧同阿肥溫去畫畫嗰度啊，視為一個色情嘅畫面。咁但係如果係唔係挑動你嘅情慾嘅時候咧，咁其實嗰個唔係色情喎，嗰個係藝術嚟嘅啫喎。所以有時個光譜咧係睇你點定位嘅。即係坦白講，如果有啲人即係敏感度係去睇少少事業線啊，都覺得好色情嘅時候，咁佢就唔好出街啦。咁更加就唔好睇呢套電影啦。咁同埋可能仲要一致添喎，就唔好去沙灘啊！沙灘都好色情嘅。如果佢按翻佢嗰個定義嚟講，咁你最後咪翻去即係回教徒咁樣咯，由頭笠到落腳咯。你係咪去到咁極端先？又或者即係嗰啲 K-pop 嗰啲舞步咧短裙仔啊，42寸長腿啊，佢嗰個設計係有啲 soft point 嘅。咁但係你自己醒水咪得咯，你自己醒覺。所以每個人咧可以接受嘅程度都唔同嘅時候咧，你好難絕對畫一條線。咁當然你有啲畫面真係挑動你情慾嘅，我係大家明啦。嗰啲三仔四仔嗰啲，即係嗰啲 hardcore porn。咁我哋又唔係講到嗰度啊嘛。咁呢就好常見係將嗰啲普通裸露鏡頭就當係色情。咁如果係佢非洲嗰啲有啲部落真係無上裝噶嘛，嗰啲冇人視為色情嘅啫，係咪啊？即係古希臘嗰啲戰士嘅石像啊，維納斯女神嗰啲石像啊，高舉人體嘅美學啊嘛，咁你冇理由視為色情嘅啫。即係我用呢個例子咧，就唔係話係想話笑教會啊，但係話用呢個例子嚟講咧，其實好多人有時都係用呢個睇法嘅。即係簡單嚟講咧，譬如大衛像一路追咧，就話要遮咗佢咧。喂，大佬，你藝術角度你就幾百年前一個嘅雕塑，你應該從一個喂點樣可以雕到咁像真啊嘛？就唔係因為咧佢將人體美咁樣完美咁完全咁展現咧個維納斯女神露點咧，當係遮咗佢咁樣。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鐘擺問題，就將性啊、性慾啊同色情咧畫上個完全嘅等號咧，咁係死人嘅喎。一來你會對性啊有一個好多嘅誤解，咁有好多誤解嘅時候咧，好可能會驚咗性啦，會教壞下一代、教錯下一代啦。又或者有不必要嘅不滿同埋投訴啦，咁何必呢？咁所以性慾色情咧要搞得好清楚先得。咁喺個角度呢，依家可能喺香港嘅性教育不嬲都係㗎啦，即係嗰個性教育純粹係停留喺咧生物上面嘅不同啫，同埋一個功能性上面，男性有咩性器官，女性係點樣樣，咁幾時呢？即係青春期嘅時候有乜改變，咁樣就係呢啲嘢啦。然後再多少就唔好俾人掂私處啊，要講唔好啊，咁就係呢啲咯，好功能性嘅，好即係生物性嘅。咁但係當你依家你即係停留喺呢個層面嘅時候，定係另一邊廂互聯網嘅世界係無邊無際嘅時候呢，咁你絕對係跟唔上現實嘅需要啊嘛。所以點解我就會用一個係誠懇坦誠嘅態度去討論就咁解啦。如果你仲係要遮遮掩掩呢，咁就死人啦，就唔會同你傾啦，係咪啊？咁當然我自己細路都唔會同我傾，但係我 welcome open 咁有時候都提佢哋最後一啲位。咁但係佢聽唔聽就係自己選擇啦。咁有時人都有佢嘅自由，咁但係佢要為咗佢嘅自由要負責，咁呢個係好緊要嘅。我陣間再解釋。咁好啦，性慾係乜嘢？性慾係好定係壞咧？其實呢個係絕對係中性，甚至係必要嘅。我點會咁講咧？人係需要有性慾。開始落雨嘅，冇辦法，我都要照錄。如果唔係咧，就會絕種㗎。你咩物種都係需要性慾㗎。如果你養個貓嘅時候咧，哇！佢叫春嘅時候都幾凄涼。佢哋個早熟期好快㗎。嗰啲貓科動物咧，如果你睇翻，有好多動物咧，嗰啲哺乳類咁計咧，你1-2年完全成年㗎啦。你幾個月有啲係完全成年㗎啦。咁有時貓嗰啲咧，哇！叫春叫得幾凄涼。真係好辛苦啊！真係好似彷彿係叫我要搞嘢，我要搞嘢啊！咁樣嘅，控制唔到自己嘅，不點咁叫，所以點解要閹咗佢咁解？唔閹佢咧，佢就周圍黏翻野草㗎啦，或者某貓又無端端大肚㗎啦，冇計嘅。咁但係你好似控制唔到自己咁樣。咁但係如果從呢個角度睇咧，某程度其實人咧，你夾硬要控制性慾咧，又好似好唔人道咁，即係好似貓叫春咁。我要搞嘢啊！咁但係你唔可以亂咁搞嘢噶嘛，你唔係一隻野貓啊嘛，你唔係動物啊嘛，你係人啊嘛，你有道德嗰個嘅枷鎖位，有社會嗰個嘅架構要求嘅，你唔可以亂嚟嘅。
咁但係調翻轉再進一步嘅時候，如果個社會係容許你咁樣做，譬如話有啲係多夫主義嘅，有啲嘅少數民族係接受嘅，佢哋又 work 嘅喎，佢哋冇一個穩定嘅夫妻關係㗎，佢哋係浮動流動㗎，左傾嗰啲係好中意㗎，即係點解有一夫一妻咧？你可以話呢個係最公平、最平等㗎啦。但係你兩夫兩妻、三夫三妻都好平等㗎，咁又點解咧？你唔好諗住歷史上面未試過㗎，納粹嘅時候咧，試過搞啲 camping 咧，將啲後生仔女放埋一齊咧，哇亂咁搞嘢嘅時候弊啦！你生咗個細佬唔知邊個係阿爸，亂晒龍，咁最後係搞唔掂啊！咁但係曾經人類歷史上面係試過唔同嘅模式嘅，有啲可能你話 work 嘅添，你可能一夫多妻嗰啲，你係皇帝，你玩1000個妾侍、3000個妾侍，你玩晒啦，有啲係咁樣噶嘛。但係邊一種制度 work 咧？係咪嗰個時候約定俗成，嗰個時候社會接納就得咧？咁呢個留待你諗。但係喺個角度，我都會講翻基督教嗰個元素，真係最初嘅時候，最初講翻佢即係一夫一妻嘅喎。咁耶穌係講翻上帝所做嘅時候，最初原意係一夫一妻，人類扭曲咗啫。各有各嘅強弱，互相係彌補不足，呢個最好嘅。咁你睇翻香港嘅時候都係㗎，你60、50年代其實真係可以多妻㗎，咁但係慢慢咧就收緊啦，咁就一夫一妻啦。咁有時有啲人講翻笑啲，你真係想多啲老婆，你咪去阿聯酋咯，可以接受4個啊嘛，你養得起嘅話。但係問題就係，我又想講嗰個模式啊，可能即係隨住社會啦、文化啦、唔同嘅時代，真係唔同嘅。咁但係喺個角度，係咪即係人類 work 嘅時候就係嗰個最好嘅做法咧？即係如果我哋係被造嘅時候咧，設計我哋嘅嗰個嘅 being 嗰個造物主或者造物主都好啦。咁但係如果佢本身係做我哋設計我哋嘅時候，佢有個原意嘅，就係譬如設計個電飯煲咁樣樣，電飯煲有個原意就係煮飯啦。你唔好將佢變咗做痰罐啦。我覺得痰罐攞嚟飲水冇話唔得嚇。即係你做到，但係唔代表好咁解啫。咁電影都有時講得好直接嘅，即係你想係 penetrate 定係 being penetrate，你想插人定係俾人插定係同一時間，好直接嘅諗啦。所以意識上面係大膽嘅。即係簡單嚟講，我以一個意譯啦，當係想做萬能插蘇。咁有啲人真係可以做萬能插蘇喎。有啲人真係想選擇做綠帽王 OK 嘅喎，佢做綠帽王係更加興奮嘅。有一啲佢可能係做 M 型嘅 M 型人格 SM 個 M 係中意受虐嘅，唔俾人受虐唔興奮嘅。咁如果你唔係去到死人冧樓嘅階段，你兩個人閂埋門，你自己做，咁我覺得我會尊重佢自己嘅自由同埋私隱，我唔會干涉啦，係嘛？咁但係你話你搞到人嘈到人咁就唔得。咁好啦，咁即係話你唔嘈到人就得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嘢咧，有好多嘢拗，好多嘢傾嘅。其實大把嘢做得到啦，只不過道德上面係咪好咁解啫？嗰個文明發展社會其實咧，應該對私人嗰個嘅活動管制越少越好嘅，即係唔傷人呢一個其實係個最低要求嚟嘅。不過印象嘅電影我係談到其實係咪做到就係好咯，道德上面即係冇任何批判。咁尤其是我記得以前睇過一套咧，係電視上面咧有個電視劇集，就係講解個點樣換妻嚇。佢哋個做法啦，我以前好似有講過嘅，將唔同嘅男士嘅錶啦，就放喺兜度，咁啊女士就可以抽盲盒咁抽咯。隻錶係邊個嘅？係個男人喺度舉手，咁就去一間房噶啦，好 open 啊，好誇張啊！咁最後呢個故事主人翁就點咧？個老婆其實就唔想老公去玩嘅，咁唔知勉為其難定都要夾硬去見識下咁樣咁老婆唔想玩，咁老婆所以最後就冇攞錶，咁但係老公冇放隻錶落個兜，點知最後老公係冇放隻錶落個兜嘅，所以就最後喺個衫度攞翻隻老婆隻錶喺我呢度，算你甩衰佬咁樣，咁個故事完啦，一齊走咁樣。即係如果從撇除所有道德嚟講咧。
你純粹係話你好似趁青春留倩影，或者你都係會殘會老啦，不如趁住未殘未老嘅時候，開心啲玩啦！人生得意須盡歡啦，即莫使金樽空對月，係玩到呢種程度啊！你話換妻換夫群交乜都好，係咪就係大家同意安全嘅環境就可以呢？呢個係一個幾大嘅試探，或者係幾大嘅問號嚟嘅。其實我覺得係值得諗嘅。如果你係冇信仰嘅時候呢 why not 調翻轉？所以我話點解如果係知道我哋係被造嘅時候，我哋又知道邊個係做我哋嘅時候呢，佢對我哋嘅指示嗰本 menu 就好緊要啦。嗰本 menu 不過呢個係有好多嘅探討啦。咁啊，再有探討就係我都將我同啲 friend 討論嘅話題呢，就依家放咗喺網上。其中一個咧就最近睇嘅書都交流環嘅《Empire of the Ant》啲蟻啊。咁啊講到其中我睇到佢咁樣描述嘅時候，我又即刻 fact check 係咪真係咁啊？咁我諗佢多數真係做過溫過書嘅嚇，佢即係做過 research 先寫本書。咁佢就話蟻後咧去建立自己嘅王國咧。咁你首先係公主先啦，你個 princess 點樣成為一個 queen 咧？咁你要受孕咧，咁點樣受孕咧？咁你係要成班工蟻搞佢啊，搞到佢受孕啊嘛，即係一隻跟一隻，即係嗰個受孕量咯，可以救佢咧，嚟緊係不斷咁樣去產卵噶啦。咁當然啦，嗰個作者嘅文筆就寫到，哇！隻蟻好興奮啦。咁但係大家都係天然嗰種性慾驅使到佢哋要令到佢哋嗰個嘅colony 發展開去，咁又係身不由己嘅喎。咁啲工蟻就去搞，一個一個去搞，搞完哎呀周身都冇力啦，即係拼盡老命啊咁樣。咁最後嗰個公主變得好開心啦，因為我已經成為 queen 啦，咁我要揾一笪地方啊，係傳承我建立我呢個 colony。咁佢講得都形容得幾形象化㗎。咁佢有好多唔同嘅 queen 準備起飛啦，因為 queen 先有翼去飛。好 queen 1號飛，哇！一陣間就隻雀個爹擔咗去。queen 2號飛，因為啲雀知道你哋有一班即係飛喺度啦，有嘢食啦嘛，開餐啊咁啊，引嚟越嚟越多飛鳥，唔同種類嘅飛鳥，所以好多 queen 都死咗。咁最後到即係主角筆下一隻 queen 咧。就幸好有個氣流，唔知捲咗去邊，總之係咬屎度啊！咁你自然界裏邊，你即係要經歷咁多即係艱難嘅時候咧，就好明白佢點解要咁設計佢。同埋我同我 friend 傾，因為佢哋真係個 hive colony 啊，係一個 hive intelligence，佢哋一個群嘅生活。你會當係啲少數民族佢哋咧特別傳統，我唔知啊嚇。咁但係可唔可以完全係類比到好似蟻咁樣咧？我覺得都唔得嘅。小説所描述嘅咧，正正就係嗰個嘅皇后啊，佢哋本身原來個 colony 咧，俾人哋大屠殺啊，所以佢唯有咧就另覓地方咧再發展，即係先一隻新嘅母后去飛去新地方發展自己嗰個嘅 colony。譬如佢哋嗰個母系社會係咪可以完全類比到即係蟻係一個女王啊？就係一個母系社會咁樣咧，完全對等咧？我覺得係唔可以，因為昆蟲裏邊咧，佢嗰個 hive intelligence 係唔同嘅。即係每一隻蟻就係有佢嘅分工，佢就係咁樣做，唔會質疑，唔會有個人意志。但係人有個人意志啊嘛，咁最後咧就係作者其實係不斷有探討嘅，好得意嘅透過呢個故事。其實點解昆蟲嘅世界可以咁樣嚟去令一隻嘅女性受孕，一紮公嘅去受孕？哇！好似即係日本 AV 咁樣講到。咁但係事實就係咁樣，因為佢哋係好易死啊嘛。咁但係人類唔係咁易死啊嘛，男人，所以有需要一夫一妻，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佢冇從嗰個信仰角度去探討啦。咁另一個咧，我自己都想講，即係就小朋友裏邊咧有一句就係個老教授咧去玩當時嗰個女學生，因為嗰時女人讀書係難。咁一班男教授咧就係想令到呢個女學生難堪啊。咁點樣令佢難堪咧？就話植物界裏邊咧點解係雌性？我係要受唔同嘅男性嗰個受精咧，男性花粉嗰個受精咧。佢話點解上帝會容許咁荒淫咁嘅模式咧，係存在喺個植物界嘅裏邊咧？好乞人憎嘅，其實係一個明明嘅性騷擾嚟嘅。咁但係我自己個例，我都即係繼續係咁樣諗，點解會咁樣？因為佢就係植物咯，佢唔係哺乳類啊嘛，唔係人類啊嘛。
咁所以其實你有唔同嘅模式啊。如果你夾硬要咁樣去解讀嘅時候，都好 A.V. 下嘅嗰啲。咁但係問題就係喺人類裏邊咧，我自己角度咧，因為一男人係更加長壽，亦都係因為長壽嘅緣故，所以係一個伴侶係應該嘅。咁有當然你譬如有啲嘅雀鳥都好長情嘅，一夫一妻嗰啲都有嘅。咁但係你揀一啲係多夫多妻啊，啲貓搞完一次就走咗去嗰啲㗎嘛。有時某一啲嘅狼，如果入唔到一啲嘅狼群裏邊咧，可能都會咁樣樣嘅。咁但係一隻公嘅狼咧，入到一個狼群嘅時候咧，如果個族群接受咗佢咧，咁佢就喺嗰度咧會照顧埋其他嘅兄弟姊妹㗎啦。咁佢就照顧埋咧其他嗰啲嘅 BB 仔㗎啦，擔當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咁佢都唔可以咧係僭越去挑戰咧嗰隻公狼隊長嗰個嘅交配權嘅，唔得嘅，係咁樣㗎嚇。咁狼係另一本書啦，咁就螞蟻呢度咧，咁最後就講咗個 case 嘅，咁呢個都係真實嘅，就係黑寡婦啦。咁咧講到咧就係有一日突然間又係嗰種嘅性慾，咁公蜘蛛咧就好想交配，咁去揾雌蜘蛛啦，咁雌蜘蛛又好想交配喎，咁梗係揾你啦。咁但係隻雌蜘蛛咧大你6-7倍噶嘛，咁不過咧佢都可以射精嘅。咁向住咧女蜘蛛嘅生殖器射精，又係射完之後咧筋疲力竭，然後女蜘蛛有一個強烈嘅天生本能係點啊？就食咗個男蜘蛛啊！男蜘蛛就係生勾勾㗎，好核突啊！但係植物界就咁，我唔知個男蜘蛛係咪好享受咧？但係因為定係即係已經軟弱無力嘅時候，已經無力抵抗咧。咁同埋咧應該係黑寡婦嘅未 fact check，你可以再 check 嘅。生完 B B 之後咧，嗰啲 B B 又會食個媽咪嘅，好核突。咁你係咪人類要咁樣玩先？唔係啊嘛。咁因為有時唔係有嗰種模式，我哋就要跟從；唔係有嗰種模式就係一定對啊。咁我哋都要問翻。所以其實有時如果人無信仰人無異象嘅時候，你乜都得嘅，其實有唔同可能性啊嘛。你接受就得啦，係咪？咁所以今日就呢個咁嘅探討，但係我自己角度咧，有一啲嘅價值觀，我覺得需要係調教，我哋需要為到係一個最重要一句，就係為到自己嘅選擇，要承擔個後果。舉例，如果你真係咁樣去玩嘅時候咧，依套戲冇講到就係我嘅扣分嘅地方啦，我留到呢度講。你冇講到就係戴套就安全㗎啦，你自己 check 翻戴套係咪100% 安全可以防性病？梗係唔係啦。嗰啲病毒嚟㗎，病毒係可以穿過㗎，某程度可以穿過嗰啲嘅乳膠，可以穿過嗰啲 condom 嘅材質嘅。總之就唔係100% 啦，或者你戴或者除嗰個過程或者個體液嘅分泌咧，唔係絕對安全㗎。咁你而家電影冇講啊嘛，你講到即係大家係接受然後你又有 condom 嘅時候就絕對安全，梗係唔係啦。咁你出事嘅時候點算？係嘛？或者有啲所謂程度論事嘅時候，佢除咗套喎，咁點算啊？都甩咗套喎，咁點算啊？咁你呢啲都係好大鑊噶嘛？就唔係話你為咗一夜激情好開心就完，唔係咁樣嘅。同埋咧，更加大嘅問題係咩咧？點解要尊重性咧？即係有時我唔係話咧要對性嘅態度好開放，我意思係咧你要對性有個正確嘅認知嘅。點解要尊重性咧？因為性係一個好大嘅力量，你可以製造生命好似 God 一樣製造人好大嘅力量嚟嘅。如果你唔尊重呢個力量嘅時候，係可以好拆毀嘅。呢啲唔需要解釋啦，嗰啲受父受母呢啲啦，你生咗細路又唔理，或者搞細路諸如此類。咁所以其實生育係一個好強嘅力量。咁你生個細路唔理佢，好大鑊嘅咧。咁所以點解要有一個婚姻嘅制約？其實係對個社會好嘅即係個 unit。咁但係問題有好多時候係一個鐘擺或者一個認知錯誤，以致到咧就會有過猶不及嘅情況啊！你唔係只係尊重敬畏，有時過咗龍咧，你係敬拜陽具嗰啲喺日本裏邊有噶嘛咁你將即係被造嘅嘢係當咗係神咧？甚至係被造某一部分嚟當咗係神啊！金銀銅石、賓州、陽具係神嘅時候，女性嘅生殖器官敬拜為神嘅時候咧，
咁嗰啲巴力都係生殖之神啊嘛，亞舍拉嗰啲都係生殖之神。你咁樣拜嘅時候咪錯咗位咯。你個造物主唔拜，你係拜被造嘅陽具，咁係絕對唔對嘅喎。咁但係你明白點解即係嗰時嘅人類會視生殖咁緊要？因為係生產力嚟㗎嘛，係嘛？你對一個君主嚟講，佢越多居民，越多勞動力，越多生產力，係咪？越多嘅士兵，所以生育係好緊要嘅。咁你對一個家庭都係，你多仔女嘅時候，咁個家庭係壯大好多，係嘛？你同人哋傾訴嘅時候，哇幾搭馬！你試下喐我屋企啊！你試下攞我啲田啊！你試下搶我口井啊！哇！成班仔隊你一齊餵你，咁但係死啦！你生唔到仔咧就好凄涼啦。咁你冇生產力，咁嗰個時候嘅社會係咁樣。但係當今天嘅時候，咁當然我哋唔係即係咁樣睇啦。咁但係解釋翻點解當年啲人會咁樣。但係一過咗火啦，一認知錯誤嘅時候，佢就崇拜呢種生殖力量啦，甚至崇拜嗰個性器官嘅時候咧，咪錯咗位咯。認知錯誤咯，咁又做錯好多決定等等㗎啦。同埋始終我自己角度咧，嗰個信仰好緊要。如果信仰唔係一泛指嘅信仰，我覺得係個事實。如果你被造嘅時候，被咩被造啦，諸如此類啦，因為仲會夾雜你就係你有嗰個嘅道德要求啊、情緒啊、承諾啊等等。即係講到尾，有時有個我自己角度個性嘅關係咧，你冇可能係同人分享嘅可以。當然我相信有一啲係中意做綠帽嘅、綠帽王嗰啲咧。我有啲中意派舞嘅咁但係骨子裏呢啲唔會係大多數啦。咁你要搞你嘅事但係我相信性嘅裏邊咧係應該要自私嘅。你冇可能你將你嘅田分出去任人用、任人睇、任人食，冇可能㗎。呢啲唔係叫做大方，呢啲係叫做放蕩同埋淫亂。咁當然啦，有排拗嘅，有得拗嘅。咁但係喺我角度，於放蕩淫亂咯。不過頭先我已經講埋咧，即係講婚姻關係嗰個終極形態係點樣樣啦。喺嗰個1984嘅嗰個極權社會裏邊咧，婚姻唔到你選擇嘅，係當局當權為你去分配。咁所以就你1984係值得睇。但係如果頭先都講咗啦，納粹嘅時候係行過呢一套啦，咁佢就係集體婚姻。咁1984裏邊咧，婚姻係許配俾你。有時有一個矛盾就係咧，昔日咧嗰種盲婚啞嫁有時可能仲可以係捱到最後。咁依家自由社會反而太自由，我隨時都可以終結。咁當然你話盲婚啞嫁裏邊咧，唔係即係個個都係咁好嘅，可能夾硬嚟去到最後唔知有呢個選擇，所以就冇終結啫。咁但係始終當今日呢個題目咧，有好多嘢可以探討。但係我想講就係一套電影，佢可以係撩到你咁多問題，同埋真係好夠膽、好具體咁樣咧，係擊中咧，即係有時夫妻即係相愛很難。咁呢個咧係值得欣賞嘅地方嚟嘅。咁今日呢個附錄咧，純粹係拋磚引玉嘅啫。如果你婚姻裏面，好似頭先所講，即係過咗呢個蜜月期嘅時候咧，我覺得即係值得睇嘅。你當係一個嘅反思咁但係當中你有咩出路咧？咁頭先我喺個附錄裏邊咧都嘗試去解釋嘅。咁有時我哋出路有咪揾啲兄弟去呻咯，咁就最好啦。就千祈唔好揾紅顏知己，好容易出事嘅咧。咁呢個係最後一個嘅，你話勸勉或者提醒或者交流都好啦。咁題目太闊啦，所以就今日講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以上嘅分享，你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